喺廣州嘅5星級大酒店飲個下午茶，我哋2個人係80蚊都唔使。咩5星級？唔係嗰啲自稱咪5星級係嘛？中國大酒店夠唔夠 call 你？唔係啊嘛，平時閒閒地食幾個點心都要幾百蚊嘅中國大酒店喎。我初時都以為自己睇錯，所以今日一於同大家去一探究竟，睇下係咪真係可以用高性價比就有貴婦級嘅享受。係咪先？一齊跟我哋嘅 Jesso 大人走啦喂！哇！一入嚟呢間酒店啦，嗰種5星級嘅氣派真係唔一樣啊！好難想象咁靚嘅環境啦，一陣間有一個80蚊都唔使嘅下午茶等緊我哋啊！一行入嚟係嗰種新式實木、古色古香嘅酒店氣派，除咗環境好高級啦，台與台之間嘅距離其實好舒服嘅，唔會話好逼仄咯。哪怕佢位置唔大，一入嚟我就好似穿越咗去80年代嗰種感覺。嚟到中國大酒店呢啲5星級地方啦，服務員真係非常之貼心，即刻幫我哋擺好晒碗碟啦，斟埋茶。但係作為一個專業嘅廣州人，就算係坐喺5星級酒店啊，環境再高級，我哋都係少唔到我哋嘅必要動作，就係攞碗啦，我哋嘅儀式感嚟嘅，自己隻碗自己攞，好似透過咗呢個動作啦，先真正開啟我哋嘅下午茶。而且我哋雖然晏晝2點幾嚟啦，但係呢度都成7、8成入座。咁當然啦，大家睇下我哋面前就係我哋今日嘅主角，79蚊4個點心，包2個茶位，今日真係賺到中啦！有燒賣、鳳爪、蘋果包、皮蛋酥，仲有2個糖水添。不愧係我嘅 Jesso 大人啊嚇！睇上去就非常之抵啦，唔知味道如何？即時開食啦！我哋大酒店真係大酒店嚇，我哋2個人啦都一人有一雙自己筷子同埋公筷。首先，不如我哋試下佢嘅燒賣，佢燒賣一籠係4粒嘅，雖然就唔係話好大啦，佢係香菇燒賣，好香啊！嗰陣皮啦係好薄啊，呢份燒賣皮超薄啊，好似紙一樣咁薄。雖然就細粒咗啲，但係我中意燒賣細細粒，因為太大粒咧，我個人會覺得太多肉啦，反而我好有香菇嘅味道。成嚿食咧，就算都唔會流啊！份量係細咗啲嘅，但係味道搭夠。即係可能作為下午茶嚟講，份量細啲咯。呢個解釋滿分，跟住你試下佢嘅鳳爪啦，阿寶最中意嘅鳳爪，呢位鳳爪達人嚟測評下先。4大天王有2大都包含在內，都唔錯嘅。係喎，呢份下午茶79蚊，有燒賣有鳳爪，其實就咁聽落去都唔少嘢啦。我覺得佢啲鳳爪咧唔會腍病病，可能你會比較中意嗰啲啊。常規鳳爪，你試下佢咁得意嘅象形蘋果包啦，真係小朋友嚟到咧都會愛不釋手啊，好得意啊呢份蘋果包仔。係啊，整到真係好似有個蘋果仔咁，嗰個滴都有埋啊。打開，原來佢入邊係豆沙餡，仲有啲酸酸地嘅感覺添。佢包皮真係有蘋果味㗎，好得意啊呢份包。係咪有嗰啲酸梅醬咧？哇，好開胃喎！佢入邊唔係豆沙，佢話咧有啲似酸梅醬，係嗰啲山楂。第一次發覺阿寶係有味覺㗎，佢定定都食得㗎。即係你話佢好食咧，佢又唔係特別好食，但係佢係幾開胃，有創意，係啦，有創意，包都做到開胃，我覺得幾得意嘅。同埋細細隻，我覺得真係啱喎。你話齋呢個係個下午茶，樣嘢咯，都細份。你係肚餓嚟嘅話，就肯定食唔飽嘅。但你做一個下午茶嚟吹下水嚟食，我覺得就真係好正，啱啱好。啲嘢食出品一定唔會差。但你話係咪好食到曉飛？我覺得又唔至於咯。不過你諗下，79蚊喺中國大酒店飲個下午茶，你講俾你阿媽聽，我估計佢叫晒成村嘅姊妹一齊嚟添啊！即係佢平時其實呢度單點都幾貴下。中國大酒店啲地方啦，真係老一輩老講嘅兒時回憶嚟㗎嘛。改革開放之後首批嘅5星級酒店，我都覺得佢係啲好高大上啊、好遙遠嘅地方。我點估到今時今日79蚊可以喺度飲個下午茶？即係你入嚟，你當坐下嘆下都係一種享受。即係你唔好期待有幾多嘢食，又或者係幾好嘢食。平時你入嚟2個茶位，其實都唔止啦。而家係仲包你4個點心，你當下午茶同 friend 嚟嗨下 tea，真係超級正。當然佢嘅時間限制就係2點半到4點半啦。而且係周1到周4，咁所以大家就要留意翻啦。weekend 係唔用得嘅。咁從另一個角度去分析啦，我覺得好多老字號依家都做呢啲平價套餐，會唔會真係生意麻麻地，連老字號都要諗方法去盤活一啲年輕嘅客人啊，或者一啲追求性價比高嘅一啲旅客啦？呢度唔單止老字號啦，仲要係5星級酒店。係啦，你話平時如果冇啲優惠啦，講真一句，我真係唔會嚟嘅，因為貴啊嘛。唔係唔會嚟，係唔敢入嚟啊！食完前面3個，有鳳爪，有燒賣，同埋一個咁得意嘅蘋果包，最後一樣就係佢嘅招牌皮蛋酥。出邊好多間酒樓食嗰啲皮蛋酥咧，都一般般。試下呢間店先，一邊開啦，見到佢好多子薑咯，子薑味好濃郁，唔得子薑一粒粒添嘛啲薑，哇咁驅寒嘅咩？食過咧會有啲嗦聲口感。啲阿媽嚟我最中意皮蛋得一粒，反而子薑多過皮蛋。即係妹仔大過主人婆，你嚟到廣州一定要帶阿媽嚟中國大酒店。啲阿媽咧就最中意啲有5星級啦，又靚環境啦，仲要平靚正嘅。皮蛋
蛋粥我覺得中規中矩。當然啦，我覺得今日4個點心總體嚟講，我都係中規中矩。最好食我覺得係個燒賣，我都係。因為皮蛋粥咧都唔差，佢唔會話好滯好流，唔會特別油，佢完全唔需要墊索油紙，佢都唔會好油。呢樣嘢我覺得係可以點讚嘅。所以我覺得79蚊，你當嚟買個情懷、買個服務、買個環境已經抵㗎啦。呢啲點心就係 bonus 就係送㗎啦。冇錯，即係講真，出邊啊，求其一間茶樓，你79蚊，其實都唔係話食得到啲咩嘅，都未必埋到單，所以一定要嚟啊！同埋你阿媽嚟啊，佢一定中意。但未完㗎喎，呢一個套餐4樣點心之外啦，仲有2碗糖水送俾你。糖水咧就應該係時令嘅，根據唔同時節啦。廣東好似冬天就要食啲滋潤啲嘅，夏天就要食啲清熱涼爽啲嘅。今日咧就係海帶綠豆沙，睇到佢啲綠豆沙啦係煲到好溶嘅狀態。夏天飲翻一碗，你話唔正啊？嗰啲綠豆沙啦係隔咗渣嘅，所以咧你係食唔到粒粒嘅綠豆，係比較清涼清爽嘅水狀啲。夏天食就唔會咁滯，我覺得都做得 OK 咯，同埋唔會好甜，好正。本身仲諗住轉頭再去食個糖水，點知佢包埋，哇！真係糖水錢都慳翻。所以覺得佢作為一個下午茶套餐咧，真係唔錯嘅。而且呢個地理位置，我覺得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大家嚟旅遊嘅話，就廣州我覺得搭地鐵就最啱㗎啦。呢度咧係有2個地鐵站，都好方便到達中國大酒店。一個就係流化站 D 出口，行過嚟2-3分鐘過個馬路就到㗎啦。另一邊更加近嘅就係越秀公園站，越秀公園站就係 C 出口，一出嚟就到㗎啦。所以大家嚟到廣州旅遊嘅時候，真係可以帶你爸爸媽媽嚟翻呢啲曾經覺得好遙遠嘅地方，曾經覺得係呢啲5星級都卻步嘅地方，可以嚟嘆翻個下午茶。加埋啦，中國大酒店呢度隔離就係越秀公園啦，真係你食完下午茶，仲可以散下步，夜晚繼續喺廣州揾好嘢食。大家對我哋今日揾嘅呢一個中國大酒店嘅下午茶著數套餐，又覺得抵唔抵讚呢？如果中意嘅話，就記得俾個 like 同埋 share 我哋嘅影片，最緊要係記得訂閱埋我哋 channel 啦。我哋下次出啲著數套餐嘅時候，你就會第一時間收到通知㗎啦。同埋我哋嘅頻道都已經正式開通咗會員，大家如果想俾更加多嘅支持我哋，就記得加入我哋嘅會員，成為喬寶斯去支持我哋嘅創作啦。咁我哋下條影片再見，拜拜。The ball rolls faster.